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拍一個開箱片啦，咁就係簡單咁講翻我哋呢個離場警報系統。咁啊，首先介紹下有咩嘅零件入邊啦。第一個咁就係個響鬧掣，咁會有3個掣嘅。有毛就係俾你揀翻嗰個響鬧嘅聲頻啦，想高音定低音。咁亦都有個模式係真係震動嘅啫。咁亮咧，咁就係俾你去配對翻上面啲燈信號燈嘅。咁啊 reset 就係去取消個 alarm 啦，或者叫做 reset 個 call。咁第二個零件就係 call button 啦，咁到時就係撳呢個掣就會呢個 alarm 就會響㗎啦。咁重點咧就係呢個感應鍵啦。咁我哋感應鍵咧其實會有4個區域嘅。第一個咧就係一個我哋叫做開關嘅區域啦，咁就喺呢度咧會有個盒仔，俾你去選擇翻佢個操作模式嘅。咁我而家咧呢度就會有4個啦，我就揀咗去最正常操作 NW 係啦，正常操作。咁喺呢度都講一講啦，我哋呢度有個叫做 Early Warning 啦，係啦，咁就係當佢離床嗰下，佢就會即刻係響㗎啦。呢個就係 Off Bed 啦，咁即係離咗床，佢冇咗重量咧，就將會響嘅。咁亦都有兩邊嘅。咁啊操作都係用電池操作，可以更換電池嘅。咁啊示範下個操作先啦。咁我哋好簡單，將啲感應鍵就擺喺床褥面，咁我哋個操作個板咧，咁就可以擺喺床褥底下咁樣一做固定嘅。好，咁而家試下個 call button 啦。咁你見到咧，我哋會喺度 set 翻響㗎啦。咁啊，我哋連撳2下就會 cancel 咗個 call 㗎啦。咁而家我就開啟咗嗰個正常嘅離床啦。咁啊，離床嘅意思就係當我呢度有個重量啦，10公斤以上嘅，咁只要佢離開咗張床，咁啊呢度咧就會收到個 call 㗎啦。咁就亦都係啦，呢度就會響㗎啦。咁我都試埋嗰個 Early Warning 啦，係啦。咁呢度可以俾你揀，上兩邊都會感應啊，或者單邊感應嘅。咁我而家咧就開啟咗個雙邊感應。咁雙邊感應就兩邊都會 trigger 到嗰個 Early Warning 嘅。Early Warning 就可能假設嗰個人我準備落床，佢喺度壓咗啦，壓低咗啦。咁呢度就會有一個信號俾個感應。咁就可以知道個效果㗎啦。咁啊，另外就係我哋呢張感應鍵咧，都可以去調節個長度啦，係啦，俾你去揀翻一個啱嘅 size 咧。咁我啲可以擺喺嗰個輪椅啊，或者老人椅附近啊，做到個離座嘅警報器咁樣嘅。